哎呀，大家好啊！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今集啦就同大家開一開啦。呢個係微影出嘅 Mini Cooper Hong Kong Taxi， 即係香港的士嘅 Mini Cooper 啦。你見得到啦，呢個係由微影同埋呢個香港重機一個香港嘅畫師咧設計出嚟嘅的士嚟嘅。係啦，就係用 Mini Cooper 嚟做底嚟設計一架的士。嗰陣時，香港車展嗰陣時，我見到就好想買㗎啦。但係咧，當日就係最尾嗰日啦，我去到就已經冇晒貨啦。我朋友就喺街度咧見到話，有得賣喎，問我要唔要啦。我就話，咁好啊，幫我買啦，幫我買翻嚟啦。就買咗，又買咗呢架車仔翻嚟啦。你見到佢真係攞足呢個 mini 嘅版權嘅，個貼紙大到，仲要係呢個鐳射貼紙嚟添，都幾搶眼成件事。你見到呢個就香港重機都係一個我幾欣賞嘅香港畫師啦。就都畫得幾靚嘅，佢將啲香港交通工具啊變全部機械人化咁樣都畫得幾靚嘅。有機會可以大家自己去上網搜尋一下，睇下佢啲畫作啦。就個盒就係咁多啦。直接開啦，就算呢個。呢個係用呢啲咁樣左右套膠嗰啲咁樣嘅喎。有個嗰啲咁樣嘅防刮袋啦。微影咁寫住，你就見到成架車仔就喺度啦。嗰日佢哋係真係整咗一架1比1嘅真車出嚟做展示嘅。我見到嗰陣時都真係幾想買嘅。我自己收藏都有一架佢哋出嘅 mini 啦。就係嗰啲旅行型嘅 mini 啦。買咗架。幾靚嘅。你見到嗱，就好明顯你見到啦。如果你哋有睇我之前嗰啲集數咧，就見到佢同呢個 Tomica 咧相比之後咧，佢哋真係用心好多嘅。你見到個底嗰啲細節位 detail 位，你見到有佢哋嗰啲真係有啲唔係好用心。開門㗎啦，可以。呢啲就一切都係正常啦。佢個漆面都靚嘅，個漆面都靚嘅。就其他就冇話，佢個雨刷同埋嗰個倒後鏡都係畫上去啊。佢嗰個的士嗰個即係可以接客嗰個燈都係應該畫上喺個玻璃度啊！你見到你喺呢度睇就見到係畫上去嘅。都 OK 嘅。其實反而我覺得佢將啲細節畫喺玻璃件度咧，雖然話可能佢會慳咗啲膠件又好，點樣都好啦，但係呢個其實都係唔係話易嘅。呢架車就都有避震嘅喎。呢架撳落去都係有避震嘅喎，唔係好硬嘅，有少少避震。你見到有彈上嚟嘅感覺。推落去都係順暢嘅，你見到推落去都係順暢嘅。成架就靚仔啦。我本人對啲舊車啊，嗰啲Mini Cooper 啊嗰啲我都係幾中意嘅。即係佢係一架好得意嘅車啦。我就本人係會中意啲古董車同埋啲得意嘅車嘅。即係呢啲超跑嗰啲，我就其實都中意嘅，但係冇呢啲咁中意咯。我哋今集就稱一稱佢幾重啦。唔係好重嘅啫喎，35.9克重嘅啫喎，即係比我想象中輕啊！佢成架車我見到又有大尾翼，又又成又呢又路，架車身又高咁樣，即係成架車唔係想象中咁重嘅啫喎。呢架都係
有機會就可以大家就睇下會唔會收藏一架半架咯。咁呢啲咁嘅特色車就唔會話成日都有嘅。咁睇下你對嗰個品牌好點樣都好啦。咁好多嘢都睇大家嗰個諗法啦。咁如果你係想話要架車仔嘅咁樣咪買咯。如果你話有啲嘢我唔中意呢個牌子嘅，咁都冇所謂嘅。其實就呢啲就好睇個人取向嘅啫。咁我係想要呢個車仔嘅，咁我好坦白咁講咯。我唔會話係可能有時候我有啲朋友就玩車話我唔玩Hot Wheels 嘅，我唔玩 Tommy 嘅，咁樣就冇需要講到咁嘅。有時候就係咪可能唔中意咯？唔中意都係即個人喜好啦。可能真係好唔中意都唔定。好啦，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咁下一集就睇下係開箱片定係玩車片啦。咁我就睇下會可能又有啲新搞作又唔定啦。咁樣就都幾多嘢做嘅。咁係今年年中我先開始就勤力啲玩翻車啊，勤力啲拍翻片嘅。咁之前都荒廢咗噶啦。咁如果一開頭有睇我呢個 channel 嘅朋友咧，其實都知道其實呢個 channel 都幾耐嘅。咁就好啦。咁有啲咩就留言啦。咁睇下之後睇下之後點樣咯。睇下可唔可以有冇錢買架新車去比賽咯。好啦，咁see you next time，拜拜。